今日咧想 focus on 咧就係員工喺個 happiness index 裏邊嗰16個 category，咁啊大家可以準備緊 cap screen 啊，你嘅手機啊咁樣，因為都好想同你哋分享咧，大家都會問我究竟嗰16個 category 係啲乜嘢咧？放心，我唔會問你嘅員工裏邊啊，佢嘅人工滿唔滿意啊，個 fringe benefits 係啲乜嘢啊？反而調翻轉，我哋真係會問喺企業裏邊每一個維度係能夠讓唔讓我哋嘅員工開心咧？咁你會見到有企業認同感啊、企業創新感啊等等，咁你會見到有16個呢個好重要嘅 factor，咁啊大家可以影一相先。好啦，咁喺呢個16個 factor 裏邊咧，今次咧我哋總共頭先講5000幾份問卷咧，就會揾到我哋個 ranking 啦，即係 overall in 一個 norm，究竟10億嘅企業裏邊邊一個排第一，即係攞最高嘅分數，即係最多人認同，而邊一個而喺暫時呢個階段裏邊咧，我哋暫時每一個企業都要 pay attention，所以你會見到咧，我哋今日都希望大家收到我哋嘅 promotion 嘅時候，都會見到有6樣嘢，就係由11至16。創意自我效能、心理嘅引導、innovation work outcome，即係創新工作成果、job 嘅autonomy，甚至乎我哋講到人工嘅智能嘅素養係啲乜嘢。而今年咧，我哋都新加咗一個叫職場創業家，我哋講緊一個 entrepreneurship，究竟係點解佢會係呢個分數比較低咧？咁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就簡單話俾大家知咧，一個 sample 嚟嘅啫。喺當佢哋收到我哋嘅 report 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見到其中一個版面咧，就會有呢16個 ranking，佢嘅高低啊，佢嘅 percentage 啊，個 bar chart 係點樣嘅。好啦，今日我哋不如講下，正正就係呢6個好重要嘅 factor。我未必會讓佢高呼，但我會講俾大家知呢6樣嘅 measurement，因為因應住咧喺我哋employee 嘅 questionnaires 裏邊咧，係總共有102題嘅。咁啊，大概可能要花15至20分鐘咧，就會做一個 online 嘅 survey。好啦，喺呢6點，我哋暫時揾到或者每一個企業 particularly 喺一個 norm 裏邊咧，就比較個分數係需要有個 consideration 嘅。好啦，咁我哋講第一啦，即係我哋講譬如喺我哋 rank 11嘅分數裏邊，就係個創意自我效能。咁而裏邊有3題題目咧，就係我哋作為一個 measurement 嘅。譬如第一題，我哋有幾 confident in solving problem activities 啦。咁我哋都喺運用咗 AI 咧，就幫我哋手咧做咗少少嘅分析。咁喺咁多份我哋收一集嘅問卷裏邊咧，我哋發覺做得好嘅公司咧，其實佢哋係會讓員工嘗試喺創意上邊咧，去特別諗多啲 idea。咁當然而最重要嘅係乜嘢咧？就係有你管理層嘅支持。因為如果假設好多時我哋俾咗意見，但係冇人去認同喎，咁我絕對相信呢件事咧，亦都唔會讓同事有一個信心，或者自己點樣去推動自己揾呢一個答案啊，或者原因，或者去創造更加多嘅價值。好多時我哋都睇到公司特別低分數嘅咧，係邊一方面咧？例如可能喺我哋嘅政策上邊，究竟我哋有冇造就一啲嘅環境？例如有冇 innovation lab，有冇 innovation hub，讓同事能夠真係去實踐呢件事情咧？亦都會唔會俾到一啲嘅信心，佢哋喺呢各方面去推進呢件事情？咁所以呢幾點裏邊咧，我哋睇得到就係話有一啲特別高分數嘅企業做咗啲乜嘢，有啲特別低分數嘅企業，而佢又做咗啲乜嘢？好啦，第二樣嘢啦，就係而家咧，亦都喺我諗由舊年開始啦，我諗每一間公司其實都講緊呢一個 resilience。究竟我哋同事去面對壓力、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就因應住呢13點，我哋做咗一個量度。咁當中裏邊咧，你會見到有啲星星嘅標點係咩咧？我哋係有啲叫 reverse 嘅 questions，即係話我哋不斷去問同事。咁可能你會見到第6點 overwhelming by life challenge，咁佢點樣答咧？咁我哋亦都會將個分數 reverse 翻嘅。咁喺呢一點裏邊咧，我哋睇到如果特別高分嘅公司企業，佢哋會有 mental health 嘅 support，佢哋有壓力管理嘅 program，佢哋有peer to peer， 係大家點樣去 bonding 做一個 partnership， 繼而大家互相鼓勵，咁去支持大家。咁當然。
喺好多時，我哋亦都見到一啲比較低分嘅企業咧，就係同事嘅回應咧，就係話喺我壓力嘅時候，上司可能冇俾任何嘅支持，咁啊，淨係叫我加油啦、努力啦、你繼續啦、你得嘅。咁但係佢對於佢嚟講，呢啲係咪最好嘅 resources 咧？雖然都係一個鼓勵，但係有冇實際嘅行動咧？除咗語言上面，咁我哋開始咧諗下，咦，其實喺 resilience 裏邊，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同事真係面對壓力？而我絕對相信喺而家嘅企業裏邊咧，係大部分嘅企業啦，都面對住一個挑戰。譬如可能同事好驚 AI 啊，佢會唔會取代我啊？甚至乎喺經濟嘅成因下邊。咁好啦，咁啊，繼而咧就係我哋另外一個啦，創新工作成效。咁大家會見到喺都係講 innovation。偏比較低少少，做得好嘅公司，大部分會講啲乜嘢咧？佢哋真係會 recognize 同事嘅 idea，甚至乎有啲公司會成立一個啲嘅 funding 啦，去支援佢哋啦喺 R&D 裏邊。但係最重要嘅，我記得有間公司話佢哋設咗一個獎項，就係邊一個最佳失敗獎。咁唔係鼓勵大家失敗，而係鼓勵就係話，原來公司嘅政策係鼓勵同事去試，試咗唔得嘅話咧，我哋都會繼續為佢拍手掌。咁啊，當然成功一定有其他嘅獎項。咁所以你如果你 build up 到一個好好嘅企業文化，讓同事勇於去嘗試，都係講緊點樣去突破自己。而第四好重要嘅啦，就係究竟我哋喺個 job 嘅 autonomy 裏邊，咁啊呢個 rank 我哋係及16樣嘢裏邊咧係排第3。咁點解首席法律官其中一樣嘢，我哋好想而家嘅年輕人，其實點解佢唔願意打工咧？我成日都覺得原因就係佢入到一個企業，如果嘅文化係令佢覺得所有嘢係 top down 嘅 management，我冇一個自主性，甚至乎一個好 high hierarchy 嘅 level，所以我叫你做你就做啦。咁我相信年輕嘅一代咧係未必會想加入呢啲類型嘅 culture 嘅公司，所以會喺我哋嘅 survey 裏邊都睇到，原來個 job autonomy 其實好重要。好啦，而我哋尾二啦。就係今日同我哋正好有關係，亦都係我好開心去走訪啲唔同嘅得獎企業裏邊咧，睇到大家嘅 ping pong 就係話，咦，同事 apply AI 可能唔係最好嘅，但係我見到得獎嘅公司，佢哋真係攞咗一啲嘅錢或者 set 咗個 funding，係幫一啲自己嘅同事，你認為邊個 AI 工具幫助到你更加有效率地去做嘢，安排唔同嘅培訓啦，各樣嘢。咁所以開始要諗下萬一如果你嘅企業係未開始諗有冇一啲資源係調配喺呢個 AI 嘅發展裏邊咧，甚至乎我哋亦都有冇 educate 我哋嘅同事，話俾佢知 AI 唔係取代你，而 AI 係要同你做合作夥伴，令你嘅工作更加有效率，而人最 niche 嘅嘢就係我哋點樣駕馭 AI，呢個係我哋成日講點樣善用 AI，更加幫到我哋。好啦，而最後一樣咧，亦都係頭先我所講，我哋今年新增嘅，我哋發覺咧，我哋嘅得獎公司裏邊咧，如果佢哋真係有一個叫做內創業家精神 （entrepreneurship） 嘅 culture 嘅話，容許同事頭先我哋講 empower 每一個同事係被看見。佢哋基本上咧，你會睇到係我哋10大最快樂嘅企業、5大最快樂嘅企業，甚至乎有啲公司係 allow 佢哋企業裏邊係有 slasher 嘅。咁如果我哋睇到一個 empowerment 咁強嘅公司，係容許佢哋可以喺一啲唔同嘅情況做更加多嘅嘢咧，特別喺呢個 entrepreneurship 嘅分數係特別高嘅。咁所以我好希望咧，今日我哋直正咧就從我哋嘅 data 裏邊，我哋睇得到一個 norm，究竟有冇啲嘢可以再透過 AI，我哋嘅 design thinking 做多啲。